生命中的3個 A， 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。我的事務所主持劉婉芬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間呢，當然有我每個禮拜都會出現嘅呢位嘉賓呢，就係皮膚科醫生，就係黃國豪醫生嘅。黃醫生你好。係，大家好。黃醫生啊，我呢同你合作做呢個節目一段時間啦，我覺得有啲人呢，有啲咩嘅，覺得自己好似年紀大都係咁噶啦，或者年紀大啲咩問題呢，都開始問我。我覺得呢啲問題我有開始有壓力，所以我要將呢啲咁嘅壓力呢，喺轉移喺你嘅身上。同埋今晚呢，我哋就會講下有關即係其實一個人呢，年紀大咗，當然係明白好多地方好似同以前唔同咗嘅，可以係。咁但係問題係咪要去得咁急呢？今晚不如我哋嚟一個小總結先好嘛？嚟一個好簡單介紹一下，其實我點樣知道自己真係衰老咗啊？甚至乎呢種衰老係咪同其他同齡嘅人係有唔同啊？如果真係若然真係，真係又覺得自己冇以前咁叻咁醒喎，咁但係有時我話驗身都睇唔到自己發生啲咩事，好似冇乜辦法，係咪真嘅呢？咁應該我哋慢慢詳細講。但我想先你幫我解決咗呢個問題先，因為最近呢，有個老友記打俾我，佢話呢，我成日都聽到你做節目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呢？一個人年紀大咗係咪成日都會續親嘅呢？我真係唔好聽過喎。佢話唔係咧，你幫我問下醫生啊。我覺得自己而家咧近呢2年咧，唔知點解咧，成日咧食嘢咧好容易落錯格啊。佢話佢覺得好奇怪，佢以前唔會咁，佢係咪年紀大咗就係咁？佢話佢睇到佢阿媽以前都係咁樣噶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年紀增長或者比較老人家或者老年嘅時間裏邊呢，係都幾普遍嘅。但係我唔係講緊佢好老年嘅啫。雖然你話上個禮拜你講25歲就開始衰老啦，個人好殘忍啊，因為佢已經完成咗生育嘅歷史任務啦嚇。喺以前嘅世界嚟講，但佢其實啱啱過40冇幾耐啫嘛。OK， 算唔算老？唔係好老啊。嗱呢個就如果40之後開始有咁嘅情況咧，就唔普遍啦。我而家講緊嗰啲係講緊你譬如70、80歲嗰啲人，呢個就好普遍嘅。咁或者先講下點解咁樣個問題咧？通常個問題咧，因為你當你吞嘢嗰陣咧，其實係需要一個幾複雜嘅過程嚟嘅。因為你嗰個吞嘢嘅過程裏邊咧，你要有好多嘅肌肉或者嗰個呢個神經嘅系統咧嘅一個協調，一個控制，即係呢個肌肉。收縮完，跟住到個放鬆，跟住第3個收縮，咁其實一連串咧係一個幾複雜嘅過程。咁呢個複雜過程咧，當然個人又開始老化嗰陣咧，神經線又慢啲，個反應又慢啲，肌肉咧又冇咁聽話嗰陣咧，你有時咧爭少少位咧，你就會續噶啦。咁所以咧呢個係絕對係好普遍嘅。當你如果係70、80歲，但係如果你話40歲有咩問題咧，我就建議咧真係要去揾醫生睇睇啊，因為會唔會真係有啲嘅有啲其他病啊，或者係有啲腦神經嘅退化嘅出現啊，而導致到佢會咁續咧。但係我都唔係見過即係一個人咁樣講嘅，我自己親身都見過自己身邊一啲朋友咧，佢哋都即係好容易就會續到。咁我就話你做咩成日都咁樣嘅，即係續親㗎咁樣。佢話係咯，不過以前唔會嘅，而家咧即係容易咗啊。跟住佢又會講老人，即係佢話年紀大，即係佢哋講笑啦。佢老人家都係咁樣。但係我就會喺度諗下，你既然講40歲其實唔普遍，但我喺我身邊都時不時都會出現下呢啲人。可能喺你身邊嘅人咧，都係一啲需要得快啲好都市嘅好香港嘅精英嚟嘅，所以好多時老得快過其他人，都係一啲好高壓嘅工作啊，有時瞓覺時間好差啊，長期又冇做運動啊，食嘢又營養唔好啊，咁好多其實呢啲嘢加埋咧，其實你就覺得係個皮膚就可能個樣咧都係40歲，但可能個機能裏邊咧已經開始出現問題。OK， 既然係咁，我哋真係一定要嚟一個好好嘅總結啦嚇。我哋講咁多同即係衰老有關嘅問題，上個禮拜我哋講皮膚啦，但好老實講，我哋講點樣知道自己衰老咧？真係覺得自己嗰種衰老其實可以處理咧，因為我哋好習慣就係話年紀大就機器壞，但係其實我哋可以推翻佢嘅咧。嗱，一般嘅人咧，佢開始踏入中年嗰陣咧，佢就會譬如話每一年定時去驗身啊，去 check 下自己有冇咩膽固醇啊、血壓啊，或者係血糖高啊呢啲問題啦，或者會唔會有啲咩癌嘅指標啊，有驚呢啲嘢。咁佢做一個驗身，其實一個驗身咧，只可以話到俾你聽咧，嗰一刻你嗰個身體嘅機能咧係冇問題。冇問題嘅定義咧，就係話佢仍然係唔會話有啲咩嘅病喺度。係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，如果 pass 咗個驗身咧，即係話你係冇咩病嘅出現。但係咧好多時咧，當你老化嗰陣咧，
唔係去到一個病，而係咧其實係一個過程嚟嘅。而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個身體嘅機能咧會逐步下降。咁譬如如果你講個腦嘅機能咧，就係嗰個記憶力啦，嗰個情緒面對壓力嘅能力啦。會唔會有時無端端又會情緒波動啊、唔開心啊、好緊張啊咁樣啦？睡眠咧嗰個質素又會開始比較差啦。咁呢啲就係個腦即係所謂轉數慢咗啦，或者整體咧嗰個腦咧都個人成日覺得好攰嘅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個腦嘅老化嘅問題，係一個過程嚟㗎。咁如果你有以上咁嘅問題咧，其實咧呢個老化過程咧已經係出現緊，而咧係未去到，當然個終極咧就係一個好嚴重嘅就係老人痴呆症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唔會話今日冇嘢，聽日變咗老人痴呆症，唔會咁噶嘛。咁係一個過程嚟嘅。咁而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喺初期嗰陣咧，你去驗身咧，其實唔會有嘢驗得到出嚟。但係咧，你個感覺咧就唔係幾好啦，因為知道同以前係有啲唔同。但我想問下黃醫生，因為啲人就即刻會問啦。但我啲 friend 都係咁樣嘅喎，大家都一把年紀冇辦法啦，你身體機能就會衰退。但我即係同你做咗咁耐節目咧，你成日都講一樣嘢，就話其實嗰種衰退咧唔係嚟得咁急咁快嘅，甚至乎係唔係一定咁嘅喎。咁我就問啦，咁係咪如果佢見到自己有呢種衰退，佢有冇一個所謂信號？嗱，譬如你去到幾多歲，去到呢種衰退，真係唔係幾應該，其實係應該再後啲先出現嘅。咁好簡單咧，你其實同一個歲數嘅人一個平均嘅比較啫嘛。即係譬如你大家有個朋友上嘅，喂，我開始咁樣嘅嘢，咦？大部分朋友都唔係嘅喎。對於大部分嘅朋友都係，而只有一小部分嘅朋友唔係咧。嗱，如果係咁咧，你就係一個喺香港生活嘅人裏邊咧，你係一個平均老化嘅速度嘅人，即係話你好似一個賽跑咁樣。當然呢個賽跑咧，我哋希望跑慢啲㗎，唔係希望跑快啲㗎嚇。到終點唔係着數㗎嚇。咁當你一路賽跑嗰陣咧，咦？原來望下左邊或右邊都係好多人喺度喎。其實你咧就都係一個平均嘅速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希望做緊咩啊？希望咧就係墮後嗰個啊嘛，我哋希望跑慢啲，我唔係希望跑快啲。咁即係話換句話講，我希望用盡所有方法咧，希望令到呢個老化嘅過程咧係緩慢咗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點我認為啲抗衰老嘅一個主旨嚟嘅。OK，我哋唔可以停喺度㗎，冇可能停得。因為點解我即刻會問你呢個問題咧？因為我覺得而家好多普遍香港人咧，其實佢一定係大家平均嚟講啦，大家都係嗰種壓力啊，面對嘅壓力又好，營養嘅吸收啊，大家差唔多。但係當然我總會有啲人就點解佢會即係特別好啲嘅咧？我哋係會用嗰個人或者嗰幾個人特別好，但我成班呢班老友都係差唔多好似我咁。其實我哋應該係對個好啲嘅做比較，攞好啲嚟做比較啊，抑或攞我差唔多嘅朋友一齊做比較？即係等於你喺個班嗰度，你去讀書。咁我當然希望係睇頭嗰最叻嗰幾名嚟到做目標啦。我冇理由話我啱啱 pass 就叫做 OK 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嗰個始終呢方面亦都係要咁樣去嘅諗法或者處理。我應該揾個最好嘅人同我比。點解佢又係40歲，我係40歲？點解佢嗰個皮膚或者佢嘅身體機能 keep 得咁 fit 咧？一定係有同我唔同啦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咁其實呢個咧，呢門咁嘅學問咧，就除咗你係有啲基本自己嘅知識係需要自己日日要做啦，譬如好多啲譬如話運動啊、飲水啊，或者食物方面嘅揀擇啊，嗰個身體嘅嗰個壓力嘅管理啊、睡眠嘅時間啊、嗰啲不煙不酒啊，呢啲好多呢啲係一個基本功啊，係要做好先啦。咁但係其餘一樣嘢咧，你要知道有啲咩嘢仲要特別係要知道嘅咧，就係你個營養上咧一定係要